後咧又係一層白色嘅層啦，跟住我啲九唔搭八嘅嘢嘅，咁所以咧都可以咁國際嘅，即係所以啦，就係我哋訂翻嚟個嘢一同㗎，咁但係好可惜啦，我乜嘢都廢柴，乜嘢都做唔到，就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買假口罩死存。佢真係好特別，好特別啦，其實唔係大眾化咁味嘅，墨西哥味啊，開始有嗰啲叫好少啦，但係咧係呢個墨西哥，咁我嚟講咧 OK 嘅，好再嚟啦，但係咧佢係超級夾呢個雞都知啦，到底有咩賣？好就係咁，之後睇住佢哋啲貨賣唔出，空肉魚餅啊！韓國好興魚餅、魚板啊嗰啲，唔係好飲酒嘅，其實咧都會啱嘅。最主要原因就係咧，就算你唔飲藥味同埋桂圓龍眼乾嗰啲味咧，係好接近翻嘅，濃啲啊呢一個感覺。一個夾咗少落嚟，呢一隻2號咧，就算你配嘢食咧，佢都會仲有叫咩啊？打翻啲字啊嘛，嗰時候可以睇下咧有乜嘢係。我覺得係會比較鹹，跟住咧話總之就好型有均衡咧，就係呢兩個咧，就係宵夜最好抽，咁俾你咧係容易啲飽，唔係之前。前幾日啫嘛，我煎快雞，咁我隔離啦，咁佢突然間望住我講：喂，已經真係咁埋，你驚人傳染你，你自己又唔戴翻個口罩，仲有部分其他用㗎。個重點係我同嗰條路係隔開。呢啲咪肥啲啊？呢啲咪而家落翻嚟，冇去到頭先嗰啲雞卷啊嗰啲咧，嗰啲先未夠爆咁出，先係辣佢先，幾難嘅真係，辣出嚟咧。係有香味嘅嗰種啦。如果開胃嘅話，呢度唔同，嗰日配嘢食都。